歡迎大家嚟到呢個語言智力單元。頭啊，頭 head, head head 頭啊，head head 眼睛 眼睛 eye, eye eye 眼睛頭髮 頭髮 hair, hair 頭髮有幾多條啊？10萬條喎。耳朵耳朵即係耳仔咯，你摸下隻耳仔。ear, ear 即係耳仔咯。鼻子鼻子鼻哥窿咯，鼻哥即係鼻子。nose, nose 鼻子。嘴巴嘴巴即係你個口咯，嘴巴 mouth, mouth 你個嘴巴啦。牙齒牙齒 tooth 好多隻牙喎呢度，咁就係 teeth 噶咯。手手 hand, hand 5隻手指，喐下隻手指 hand。腳腳 foot, foot 係咪有2隻腳啊？foot 2隻腳啊，叫做 feet 噶喎，呢度係 foot 腳。舌頭舌頭條脷咯，舌頭 tongue, 親。肚子肚子 tummy, tummy 肚子即係肚，摸下個肚啊，係喎，大肚墩喎。肚臍肚臍每個人都有個肚臍嘅啦。navel, no navel 係咪？有啲人就突出嚟，有啲人就凹咗入去噶。眉毛 eyebrow, eyebrow 眉毛，眼上邊有眉毛啦。胸胸 chest, chest 男仔女仔都有胸噶，呢個部位就叫做胸。我的雙手我的雙手，我嘅雙手喎。my hand, My hands 啊，恭喜恭喜，啊 BB 話恭喜恭喜，雙手恭喜。你的雙腳你的雙腳，你嘅雙腳啊，揼下你一對腳啦。your feet, Your feet 你的雙腳啊。詩春曉孟浩然詩春曉，即係春天朝頭早咯。孟浩然寫嘅。春眠不覺曉，春眠不覺曉，春天好好瞓，瞓到唔知道天光啊。處處聞啼鳥，處處聞啼鳥，周圍都聽見啲雀仔喺度叫啊。處處聞啼鳥，夜來風雨聲，夜來風雨聲。尋晚夜落咗幾多，打幾大風啊，落咗幾多雨啊，都唔知道啦。花落知多少，花落知多少，究竟吹落咗幾多花呢？都唔清楚啦，因為瞓咗咯。我哋再讀一次啊！春眠不覺曉，處處聞啼鳥。夜來風雨聲，花落知多少。歌作火車，隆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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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隆隆，長長路裏火車聲，隆隆隆隆隆隆，隆。前面有山洞，來來回回路過山，望望像個大鐵箱，隆隆隆隆隆隆，隆隆聲多嘈。我哋唱一次慢嘅好唔好啊？隆隆隆隆隆隆，長長路裏火車聲，隆隆隆隆隆隆，前面有山洞，來來回回路過山，望望像個大鐵箱，隆隆隆隆隆隆，隆隆聲多重。
火車隆隆聲去咯。為了孩子的情緒控制得更好，你們只有提高孩子的智商。格拉斯哥大學研究話咧，智商高嘅擬人長命嘅原因包括咧喺情緒方面控制得更好啊，咁所以就比較長壽，即比較長命咯。哦，陳老師同你 say hello，語言智力單元跟你講，拜拜。拜拜。